冬天手腳凍嘅話，最啱就係食豬腳薑。豬腳就會肥啲同埋多啲肉，豬手啲皮就會煙韌啲同埋多啲筋。跟返自己喜好買就可以啦。我個煲有啲細，所以今次淨係買咗1斤薑啫。主要會用老薑，因為薑味重啲同埋辣啲，但係啲纖維就會粗啲。咁如果你係會食埋啲薑嘅話，你就可以老薑同埋肉薑兩溝。咁可以老薑切大嚿啲，肉薑就切片食。白鑊烘乾啲薑，咁啲薑味就會出啲，同埋個草冇咁容易變壞。肉檔會幫你燒走啲毛嘅，但係有時會燒得唔乾淨，所以飛完水呢都要洗一洗下佢，整走啲毛同埋碎骨。啲薑烘到乾身就可以加醋啦。八珍甜醋分外香。侏羅紀時期嘅人先會識嘅歌，同我一樣鍾意食酸啲就可以加黑糯米醋。大火一滾起要即刻轉細火，冚蓋燜1個鐘。如果想講究啲嘅話，煲完之後擺雪櫃浸1晚，第2日再煲返滾佢，啲薑會入味啲。但係我煲咁細煲就唔好搞咁多嘢啦，直接車埋啲豬腳落去，細火燜個半鐘。因為我鍾意食啲皮同埋啲筋煙韌啲嘅感覺，所以我呢個時候先擺雪櫃浸，第2日再返煲，順便再去埋啲肥油。但係咁樣整啲肉係會變硬嘅，所以你要取捨下到底你主要係想食肉定係想食皮同埋筋啊？呢個係迷之擺盤。